續。今日嚟到塔斯馬尼亞嘅第二日，咁我哋而家就坐緊 bus service 去 Port Arthur 啦。Port Arthur 嘅中文名叫做亞瑟港，算係一個塔斯馬尼亞比較出名嘅地方啦。佢有好多唔同嘅景點，咁我哋陣間都會去睇下嘅。然後晏少少咧，我哋就會裝一個出船去睇野生動物嘅活動。咁我哋晏少少再見。本身嘅行程你應該係晏晝先 join 呢個 cruise 啦，但係因為時間上有啲意外，所以我哋調動咗個 cruise 去早上。Port Arthur 你要睇唔同嘅景點啦，佢都要進入一個 historic site 嘅區域入面。咁大家嚟嘅時候記得留意唔同嘅入場飛嘅價錢。呢個本身係喺海底嘅一個島嶼嚟嘅，就係講緊話好耐之前，成個塔斯馬尼亞州基本上係沉喺海入面，岩石上面仲有啲雀。而家眼見到嘅呢啲塵岩啊，全部都係經年累月先至慢慢顯現出嚟。當然啦，大滅絕之後，有好多嘅好珍貴嘅化石都係由呢度掘出嚟咯。佢話呢啲岩石佢都有機會係海底本身已經形成嘅窿，但係就通常都唔建議啲人揸架船入去，因為呢啲窿就好似個蟲洞咁樣，你永遠都唔知佢會通去邊度。確實，我覺得呢啲勁似香港嘅沉積岩，就係一層一層搭上去嗰種岩石。後面嘅沙丘係塔斯馬尼亞島算係最近代形成嘅一個自然現象嚟。通常喺啲晴天啊，或者係一啲比較乾燥啲日子啊，佢同佢細佬好中意細個嗰陣時嚟呢度行啊玩啊，但係你都眼見到啲沙丘係真係好斜嘅，所以亦都需要少少勇氣先至可以嚟呢度行玩同埋玩。呢個地方個名叫 Crescent Bay Beach， 半月灣。哦，應該就係我哋頭先搭 bus service 嘅時候。應該係。要唔要翻去？咁啱先呢個導遊就介紹呢度啦，呢度係佢最中意嘅嗰個 spot 啦，因為呢度淨係可以搭船過嚟，都可以見到呢度有好多唔同顏色嘅 layers 去形成出嚟嘅一個自然景象咯。佢哋顏色啦、種類啦，全部都唔同，所以係我都好中意呢度。咁我哋而家就翻咗嚟 historic site 嘅中心入面，求其買咗一個飯，再加一個 fish and chips。因為頭先出海睇鯨魚啦、海豹、海豚嗰個位置實在太大浪，然後我開始暈船咯，所以我就爬唔落去啦。不過今日好彩地，我聽到佢話有鯨魚喺附近啦，跟住亦都有好多海豚喺嗰個 area， 因為有鯨魚同海豚喺嗰邊覓食啦，咁上面都會有好多海鷗喺度附近，睇下有冇機會漏網之魚去啄啲魚嚟食嘅。我而家好啲啦。佢就算暈船浪嗰陣揾到上鈎下射，都係堅持同大家拍片，所以大家一定要俾個 like 佢。因為我想趁我記得嘅時候講晒所有嘢。咁我覺得呢個 cruise 都幾值得嚟睇嘅，佢有好多唔同塔斯曼尼亞嘅地質可以睇啦，真係好多種類嘅生物喺個海嗰度咯。但係都要睇天氣同埋大家好唔好彩，要注意嘅就係、是、如果你暈船浪嘅話，記得一定要食暈浪藥，唔好似我咁完全上船之前唔記得咗呢樣嘢。不過我覺得 so far 所有嘢都好好咯，本身我哋排晏晝行程嘅 cruise 啦，佢就去到超過5點鐘，翻去 city 嘅嗰架巴士就係大約4點半到4點9嘅時間，咁就match唔到。而我哋冇揸車嘅話，唯一可以搭翻去 city 嘅車就係嗰架巴士咯。咁亦都好彩就係呢個 cruise 同埋嗰個 bus service 係同一間公司咧，咁佢就可以幫我哋即刻處理到。同埋我係覺得喺船上面個個都〜啲鬼佬個個都勁好，係啊，又俾暈浪丸，又俾暈浪丸，又問要唔要，係咯，又問要唔要紙巾。
咁我哋眼前呢一個就係一個監獄遺址啦，係澳洲喺英國殖民地時期遺留落嚟嘅監獄遺址啦，改建成一個旅遊景點。咁佢而家已經成為咗世界文化遺產保留落嚟，就入咗去以前監獄長住嘅地方。大家可以見到入面嘅建築啦，或者一啲碗碟啊，都係比較豪華啊，而且係真係超級英式風格。咁我喺我身後呢個前身呢，就係一個法院，但係而家剩落嚟嘅遺址呢，就得返個底。而家嚟到醫院嘅地方，咁大家可以見到窗外面嘅風景係超級靚，可以見到成個塔斯曼尼亞嘅山景啦。咁佢呢度有好多其他嘅建築都係以前 Port-Alva 遺留落嚟嘅唔同職業，例如醫生啊、農民啊等等嘅屋企。大家如果對呢啲歷史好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嚟呢度慢慢行，而且要記得預留多啲時間，起碼2至3個鐘以上。就去咗一間叫 Ogi 嘅餐廳食飯，佢亦都算係一間意式嘅餐廳，但係佢亦都融合咗好多唔同嘅塔斯曼尼亞嘅食材同埋其他國家嘅文化。我呢個位置有啲背光，大家請見諒。咁我哋就叫咗2杯嘅無酒精飲品啦，咁2款都係一個氣泡飲品嚟嘅。頭2個前菜分別就係 Gilda 啦，同埋一個 Gnocco Fritto。Gilda 就係一種用辣椒啦、提魚啦、火腿啦串成嘅小串，另外一個呢，就係一種炸麵皮，但係上面加咗火腿同埋芝士。呢個就係 Raw Beef Tomato 同 Lafourche， 就係生龍肉加少少嘅玉魚醬啦。Lafourche 係一種亞美尼亞脆餅嚟嘅，係中東地區嘅主食。呢個好好食啊！我諗嗰個生牛肉同吞拿魚醬會咁夾。鰻魚醬嚟嘅咩？吞拿魚醬，但係好食。我覺得佢呢個沙拉多個牛油應該係溝咗啲橄欖油定唔知咩油。佢定搽多啲，食佢個油香。薄重啲咯，呢間算法，但係都好食。係都好食，同埋我覺得我晏晝食得太少啦，唔舒服。又而家就有啲肚餓。跟住呢個就係一個牛肉醬嘅意粉啦，呢個意粉就叫做 plain， 真係意大利餃咯，用一個 pasta 嘅麵質包住入面嘅牛肉，做成嘅一個餃子，然後全部都細細粒。佢有好濃郁嘅牛肉香，我都好中意呢種感覺。試新嘅 menu， 試新嘅菜式，跟住喺度 Google search 自己究竟食緊啲咩嘢咯。跟住落嚟呢道菜就係羊肉嘅 caillots 啦，配上瑞士嘅甜菜，再加小扁豆。caillots 咧就係一種法國菜譜入面嘅特色肉餅，有種中式嘅嗰種豉汁肉餅嘅。我結論係，我真係唔係好中意食羊肉，但係佢係整得幾好食。咁你食唔食得上？你想唔想食啊？食多啲，食多啲。我唔中意食羊啦，呢個新鮮蔬菜真係好新鮮，係咁彈下彈下，我汁飛晒出嚟，我夾到支咪。呢個應該係我哋最後一樣嘅甜品，咁佢就係一個橄欖油蛋糕配一個麥蓮嘅檸檬，再加一個 sour cream，呢家叫乜？哇！好實啊！好得意喎質感。sour cream， 肥仔嘢，好飽啊！唔想食啦，唔想食啦。交俾我啦嘛。係好中意喎！你好中意佢喎？你不嬲都中意食呢啲咩柚子啊、檸檬啊，係咯。好飽啦！ Bondi Beach 頭先夜晚嗰陣時發生咗槍擊案，4個人死咗。咁今日嘅行程就去到呢度。